今年教會嘅主題係重燃愛火，見證上帝。跟住同大家唱一首詩歌，都希望我哋透過呢首詩歌去鼓勵我哋，幫助我哋。跟住呢首詩歌係愛火燃點我心靈。咁當然呢個係需要神佢親自去燃點我哋嘅內心。OK， 我哋一齊唱呢首詩歌。嘅上主，感謝你用十字架嚟拯救我哋。當日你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群眾用衣服、棕枝去熱烈嘅歡迎你，鋪喺地上嚟大聲咁叫和撒勒，和撒勒，係你當時係幾咁榮耀尊貴，就好似現今我哋嘅領袖、政要人物咁樣，
受着紅地氈嗰個嘅歡迎。然而你係騎着驢進入呢個耶路撒冷，而唔係騎着馬去入城。群眾係好歡迎呢個彌賽亞嘅到來，拯救已經來臨。求神你俾我哋有享受今日整個嘅崇拜嘅程序，不論係領唱嘅，係將傳道嗰個嘅講道，求神呢一嘅俾我哋有所得着，以至到我哋真係可以享受到你俾我哋嗰個拯救。以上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嘅名祈求。請坐。今日讀嘅經文喺馬太福音21章1至11節，我哋用啟應嘅方式去讀。我先讀第1節，跟住會眾可以隔住輪流嚟讀第2節、第4節。第1節，耶穌和門徒將近耶路撒冷，到了伯法其在橄欖山那裏。耶穌就打發了門徒對他們說：你們和我去見主這裏，因為一條路三個在那裏，還有路去人在一處，你們大概見到我這裏來。若有人對你們說什麼，你們就說主要用他，那人必立時讓你們牽來。這是成就主應先知的話說。要對錫安的居民原文作女子說：看啊，你的王來到你這裏，是温柔的，是騎着驢，就是騎着驢駒子。牽了驢和驢駒來，把自己的衣服搭在上面，耶穌就騎上。前行後隨的眾人喊着說：和散那歸於大衛的子孫。和散那原有求救的意思，在子乃稱頌的話，奉主名來的是應當稱頌的，高高在上和散那。聖經你讀返。咁而家係奉獻嘅時間，請預備嘅弟兄姊妹嚟到台前。我一齊低頭祈禱。主啊，求你真係話俾我哋一個嘅恩惠，因為我哋係歡呼求你拯救我哋。你俾我哋好多嘅恩惠恩典，我哋只不過係少少一個回報。求神都接納我哋嘅奉獻，以至我哋可以識得其所，用喺適當嘅事工上邊。以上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嘅名祈求。今日我哋好開心，
哋嘅張傳道可以喺香港翻到嚟呢度，繼續為我哋去證道。我哋今以下嘅時間係交俾張愛勤傳道。弟兄姊妹平安。咁咧就頭先咧，大家讀經文嘅時候咧，有冇發覺讀到第幾節啊？第九節嗬。咁我哋今日咧個講題係從歡呼到十字架。咁咧就記載喺馬太福音21章1至到11節嘅。咁咧我哋咗2節喎。不過一陣間咧，我都有用到新譯本個經文嘅。咁我哋一齊有祈禱先。親愛天父上帝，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我哋帶住敬畏同埋感恩嘅心。喺呢個棕枝嘅主日，我哋紀念到主耶穌騎驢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百姓高聲歡呼，迎接你就係王。但係主啊，我哋知道呢條路唔係停留喺歡呼裏面，而係一步一步咁樣走向十字架。主啊，我哋求你光照我哋嘅心，俾我哋唔係停留喺表面嘅熱情，而係真正明白你嘅心意，睇到你十字架嘅愛係何等高、何等深、何等嘅真。求你藉着今日僕人嘅信息講得清楚明白，讓我哋喺人群嘅聲音裏面轉向你嘅聲音，喺短暫嘅歡呼聲裏面進入真實去跟隨你。願聖靈引導我哋，開我哋嘅眼，打開我哋嘅心，俾我哋睇見呢一位騎驢進城榮耀嘅主，卻係為我哋走喺十字架上面。我哋咁樣嘅祈禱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好，想問下大家認唔認識呢一種嘅植物啊？係佢係棕樹喎，係棕樹嘅樹枝。咁咧今日係棕枝主日啦。咩叫棕枝主日咧？紀念到咧耶穌騎驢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群眾咧去揮動呢一啲棕枝樹嘅樹葉，去歡迎我哋嘅主耶穌。好啦，隨住棕枝主日嘅開始咧，我哋進入咗一個叫聖週。即係嚟緊，我哋就進入聖週啦。咁今日嘅棕枝主日完咗之後咧，嚟緊嘅係會有乜嘢啊？就係會有主耶穌親自為我哋設立嘅聖餐。喺聖餐裏面咧，佢親自為門徒洗腳，仲要吩咐我哋咩命令啊？要彼此相愛。跟住就係去到我哋嚟緊嘅星期五 Good Friday， 咁我哋一同嘅去紀念到主耶穌為我哋去釘十字架，跟住3日後咧就復活，就係我哋嚟緊嘅主日，就係我哋嘅復活節，亦都係當中我哋有水禮同埋轉會禮。好啦，聖週咧其實就係由棕枝主日開始，到復活節嘅前一天，係紀念主耶穌受難前嘅一個星期。嗱，我將11節嘅經文咧，我大概將佢分開4段。咁頭3節咧就係講到主耶穌預備進城嘅時候，跟住咧就會講到佢點樣應驗先知嗰個場景咧，係同先知所講嘅一模一樣。跟住咧入到城嘅時候咧，我哋會見到咧群眾點樣去揮動個棕枝樹枝嘅時候咧，去夾道咁樣歡迎主耶穌嘅進城。跟住咧就會最後講到乜嘢？佢哋講緊到底主耶穌係邊位？亦都係咧咁巧咧，就係我哋頭先冇讀到嗰2節。好，咁第一段咧，第一個小段咧1至3節咧，咁喺新譯本咧頭先主席就為我哋讀咗和合本嘅，咁我喺度咧揀咗新譯本，咁希望咧大家睇唔同嘅譯本嘅時候咧，可以豐富我哋對經文嗰個了解同埋理解嘅。好啦，咁新譯本佢咁樣講，佢話耶穌同埋門徒咧走近耶路撒冷嘅時候，就嚟到橄欖山嘅伯法其。咁咧佢就派咗2個門徒，就同佢哋講啦：你去對面嘅村裏面咧，你就會立刻咧就見到有一頭驢咧就綁咗喺嗰度，拴在那裏。仲有乜嘢？
仲有隻小驢嘅，就都係同呢隻驢一齊嘅。咁咧你就將佢解開，然之後咧就攞嚟俾我用。咁如果咧有人問你嘅時候咧，你就話主需要佢嚇。如果和合本就係主要用它啦，係咪？咁呢個就主需要用佢。咁咧呢個人咧應該就會立刻俾你牽走㗎啦。咁呢3次咧就會講到咧就係出現咗一個地方就係橄欖山嘅伯法其喎。然之後咧有驢同埋小驢嘅出現啦，跟住點樣應驗舊約嘅預言咧咁？我哋首先睇下咧，呢個騎驢進城啊，騎驢進城，咁咧佢喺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嘅喎。咁咧我哋成日都會講乜嘢？重要嘅嘢要講幾多次啊？講3次喎。今次講咗幾多次啊？4次。大家估唔估到喺4卷福音書裏面，到底有幾多個事件係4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大約嘅啫。大約咧都超過10件嘅。而其中咧竟然短短喺一個聖週裏面咧有成4至5件嘅。咁除咗咧騎驢進城之後，仲有點啊？就有潔淨聖殿啦，跟住有點啊？為門徒洗腳啦，設立聖餐啦，跟住咧被釘死啦，受死埋葬，然之後第3日復活。我哋睇下咧點解騎驢進城嘅時候，佢由邊度行去邊度？點解要用驢咧咁？大家咧可能都有啲細嘅，咁你會見到咧，首先咧有一個喺伯特利嘅地方，伯大利 ，OK， 其實咧佢都係喺橄欖山㗎啦已經。不過咧由伯大利咧行去伯法其咧，大家覺得呢度有幾遠啊？有大約嘅啫，其實大約咧係1公里嘅啫，1公里喎。咁你估1公里要行幾耐啦？我哋平常行路咧，唔急唔趕咧，1個鐘頭咧，我哋大概咧可以行4至5公里嘅。有啲人腳長啲啊，咁我隻腳短啲，可能4公里啦；長啲嗰位可能5公里啦。咁4至5。好啦，如果1公里咧，即係話大概咧都唔使10分鐘。好啦，咁佢由伯大尼行到去伯法其，然之後咧就叫門徒做咩？就過對面個村嗰度咧就借隻驢，俾佢咧騎入耶路撒冷城。由伯法其去耶路撒冷，大家比例啫。如果由伯大尼去伯法其係1公里，咁由伯法其去聖殿進入耶路撒冷嘅時候，大概係幾多啊？大概目測都望到係1.5至2公里到啦，係咪？長過少少，但係又唔係 double 咁多。好啦，咁即係話，如果由伯大尼去伯法其係大概10至15分鐘到，咁即係話其實由伯法其去耶路撒冷係行幾耐啊？都係20分鐘到啫，或者俾多啲25分鐘。咁你覺得主耶穌行唔行到啊？行到嘅喎，其實佢咁耐都係行嘅喎，但係啱啱嚟到呢度咧，佢卻係要叫門徒咧為佢預備路。咁所以咧就睇得出就係點解其實係可以唔使嘅，不過去到呢一度咧，佢選擇佢要騎驢進城。咁一陣間我哋會講下點解要騎驢進城咧咁。好啊，大家中唔中意食呢樣嘢？好中意嗬！咁加拿大咧都有呢啲叫做無花果啊。咁你哋咧加拿大嘅無花果咧就唔會變色嘅喎，我食過。咁由佢初熟到好熟咧，佢都係綠色嘅喎。咁呢度好明顯咧，呢啲就係即係以色列境內嘅一啲無花果樹咧，佢係由初熟嘅時候係綠色咧，佢會轉到半紫紅色咁啦，或者去到中間最大嗰個就係紫色嘅，紫紫地色嘅，咁非常之甜啦。咁伯法其係一個咩嘅地方咧？伯法其咧就係一個有好多呢啲嘅無花果樹，不過好特別嘅，佢唔係就咁叫無花果樹嘅，佢係叫一個叫未熟嘅無花果之地。點解係未熟嘅咧？咁咧，即係主耶穌喺呢個時候，佢經過伯法其嘅時候，大概係幾多月啊？3、4月到啦，係咪？3、4月到咧，的而且確咧，無花果係未熟嘅，要去到夏天嘅時候先熟嘅。咁所以咧，佢經過嘅時候咧，佢應該係要見到有未熟嘅無花果嘅，但係好可惜點啊？跟住落嚟咧，佢進城之後，佢再翻伯大尼嘅時候咧，再經過伯法其嘅時候，佢
大概喺附近，佢見到啲樹上邊係未有果子嘅，所以亦都咧，我哋後期就會聽到有一個叫做乜嘢？佢咒詛無花果樹。點解要咒詛佢啊？因為嗰個時候應該要見到初熟嘅果，但係好可惜見唔到，淨係見到葉。佢比喻緊乜嘢？比喻緊就係一啲好有屬靈外表嘅人，但係裏邊咧卻係冇屬靈果子。好啦，咁講翻呢個地形先。咁咧伯法其咧就係位於喺橄欖山東邊嘅山坡上邊嘅。嗱，點解呢度話咧？當朝聖者由東面上橄欖山，即係由伯大尼上伯法其，然之後落翻去耶路撒冷嘅時候，點解？即係佢話朝聖者上到去嘅時候咧，就可以見晒成個耶路撒冷嘅城啦，同埋聖殿啦，就會出現喺眼前。點解呢個時候咁多朝聖者咧？呢個時候正值係乜嘢嘅節日啊？如果我哋嘅最後晚餐或者係我哋嘅聖餐，我哋係會揀喺逾越節，係咪啊？猶太人咧有3個好大嘅節期嘅。第一個咧當然係而家即將嚟緊嘅逾越節。係嘛？就係我哋食晚餐，即係最後晚餐嗰日。好啦，咁跟住會係有咩節啊？就係749日之後嘅乜嘢？五旬節啦。跟住咧就會係乜嘢啊？住棚節。嗱，呢3大嘅節期咧，猶太人咧會從4方8面咧去到耶路撒冷城去朝聖嘅。所以呢度點解講就係當佢由伯大尼向住由東邊上去個山坡嘅時候，再望翻落去，所有嘅朝聖者都會望到成個耶路撒冷城嘅。好啦，咁講到伯法其，我哋大概知道佢係好多無花果嘅。然之後咧3、4月咧，佢 suppose 應該係見到一啲初熟嘅果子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咧，主耶穌見唔到嘅時候咧，佢就咒咗呢棵無花果樹，叫佢立時嘅點啊枯乾，係咪？第日啲門徒見到點解棵樹會死咗嘅咁樣 ？OK， 好啦，呢兩隻係咩嚟㗎？馬定驢嚟㗎？驢嚟㗎喎，咁有驢同埋小驢喎，咁咧原來咧驢駒咧亦都係愛嚟形容小驢喎。喺經文裏面咧，我哋咧會見到有驢同埋有驢駒，咁亦都係等同小驢。咁啊好得意喎，原來喺希伯來詩歌裏面咧有一啲平衡句啊。咁通常咧你會見到騎着驢駒，其實咧都講緊一隻驢嘅。咁點解咧咁多聖經學者咧根據呢4卷福音書咧拗嚟拗去到底係一隻驢啊定2隻驢啊？主耶穌到底係騎住媽媽驢啊，定係騎住驢駒咧？因為就係正正因為希伯來嘅詩歌裏面嘅平衡句啊，咁到底騎着驢駒係講2隻驢啊，定係講同一嘅意思？其實都係講緊一隻驢。好啦，而另外一個佢哋覺得好大機會嘅就係點解有2隻驢嘅出現咧？因為咧喺其他嘅福音書咧，你都會見到咧呢隻細驢咧，佢好得意嘅。喺馬可同埋路加都係咁講，呢一隻驢咧係冇俾人騎過嘅。冇俾人騎過嘅驢會點㗎？冇見過世面嘅細蚊仔會點㗎？都有啲驚啦，係咪啊？即係我未搭過飛機，第一次你叫我搭飛機，我都有啲驚嘅，都唔知點樣上機啊，點樣 check in 啊，點樣攞 boarding pass 啊。好啦，呢隻驢都係咁喎，佢未俾人騎過喎，所以咧亦都另外一個可能性就係點解有埋另外一隻驢出現咧？就係話，如果媽媽喺度咧，呢隻細嘅驢咧應該可以安定啲嘅。好啦，跟住啦，呢一段裡面第3樣嘢，除咗我哋講翻橄欖山嘅伯法其，講翻小驢同埋媽媽驢，仲有咧就係講緊呢一段咧，其實係講緊想應驗翻當時舊約撒迦利亞書所描述嘅場景係一模一樣嘅。呢度咁樣講喎。佢話：錫安嘅民啊，應當大大喜樂；耶路撒冷嘅民啊，應當歡呼。你睇下，你嘅王嚟到你嗰度，佢係公義嘅，佢施行拯救，謙謙和和嘅騎着驢，就係騎着驢嘅駒子。呢個正正就係希伯來人嘅詩歌，用一個平衡嘅句式。你睇翻頭兩句講乜嘢啊？錫安嘅民啊，應當大大歡喜；耶路撒冷嘅民啊，應當歡呼。其實咧，佢哋講緊同一班人嘅，咁所以咧，點解啲學者就話其實咧，佢哋係講緊同一隻驢嘅，所以咧，我哋一陣會睇埋其他福音書，然之後咧，我哋決定到底佢係騎一隻驢啊，騎2隻啊，定話騎媽媽，定話騎個
細蚊仔咧咁樣。咁當然講話驢駒都係小驢啦，但係其實咧小驢咧都係已經即將去成人㗎啦。咁所以咧佢先可以騎得起阿主耶穌喺上邊。OK， 引用舊約咧唔單止係撒迦利亞書9章9節喎，撒迦利亞書咧係引上引喎。佢其實咧都引用緊舊約裏面列王紀，又係點樣描述一個君王嘅誕生啊？佢記載咗咧所羅門咧都係騎住大衛嘅驢子登基，然之後咧全城歡呼震動，同今日嘅場面係一模一樣。好啦，第二段啦，第二個小段咧，正亦都係回應翻第一小段裏面，就係應驗先知所講嘅，就係亦都係話錫安民啊，你睇下你嘅王嚟到啦，今次咧就唔係謙謙和和咯，佢就係多咗一個叫做溫柔啊。咁我哋咧睇多唔同嘅譯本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可以諗到啊，又用咗溫柔，又用咗謙和去形容我哋嘅主耶穌。佢騎住驢嗱，如果喺馬太福音睇到咧，好清楚嘅，佢係騎住驢，然之後咧佢係騎住隻小驢，跟住咧門徒咧就吩咐，然之後咧佢係牽住隻驢同埋小驢嚟到。咁如果咧按照馬太福音咧，我哋都幾肯定咧，其實係兩隻嚟嘅。然之後你又有睇到話，把衣服搭在他們嘅上邊。咁所以咧，我哋推敲咧，如果按馬太福音咧，我哋會估應該係有兩隻驢。然之後咧，耶穌咧係騎喺驢駒上邊，係啦。所以媽媽咧係陪同住佢進入城。OK， 咁應驗先知就係講到咧騎住係驢，然之後呢隻驢咧喺其他福音書有記載咧，特別講到咧佢冇俾人騎過嘅。然之後咧亦都講到咧主耶穌嘅進城係公義嘅、榮耀嘅，係帶住王權嘅，係謙和同埋溫柔喎。好啦，所以騎嘅係驢駒，然之後冇人騎過嘅。咁我睇翻其他福音書啊，頭先馬太福音我哋睇過啦，就係佢會見到一匹驢，仲有驢駒喺隔離。而馬可福音記載咧冇講到媽媽嘅，只係一匹嘅驢駒，不過加咗一個重點就係佢冇俾人騎過。跟住咧路加福音同樣都係睇到一隻驢駒，即係見到媽媽㗎都係，亦都有描述到咧佢從來冇俾人騎過嘅。最後去到約翰福音都係佢係見到一個驢駒，然之後佢就係騎上去。OK， 咁點解頭先咧主席都講啦，佢唔係騎住戰馬入嚟嘅喎？點解主耶穌咧佢會揀驢而佢唔揀馬咧？咁其實喺古代嘅文化裏面咧，馬咧大家都可以諗到啦。打仗嘅時候咧，一定係坐馬車嘅，係咪啊？去打仗嘅。咁所以咧佢冇選擇到馬，而選擇驢咧係代表乜嘢？一個和平咁解。騎住驢咧其實係代表耶穌係一個和平嘅君王，並唔係一個打仗軍事嘅王。好啦，去到第三小段咧，跟住啦，群眾咧就係歡呼啦。佢話有一大群人就將自己嘅衣服咧鋪喺路上邊，有人咧就從樹枝裏面咧樹上咧冚啲樹枝落嚟，就鋪喺路上邊，前呼後擁咁樣去呼喊和散那，歸於大衛嘅子孫，奉主名嚟嘅係應當稱頌，高天之上當唱和散那。嗱頭先我講到咧，而家係咩節日啊？嚟緊咧係嗰個叫做逾越節，係嘛？當佢哋朝聖嘅時候咧，佢哋都會一路唱詩歌。正咧，佢哋又唱呢首詩歌，不停話和散那，和散那。另外咧又講到咧，佢哋將自己嘅衣服咧全部擺晒喺地下度喎。即係喺以色列帶裏面咧，大家可能都知道嗰個氣温咧係非常之日頭同夜晚係咪相差得好大啊？衣服對佢哋嚟講咧唔係好似我哋咁嘅喎。我哋個衣櫃裏面有幾多件衣服啊？多到咧都自己都記唔到啦。今日着咩咧好煩啊，係咪？打開個衣櫃，但係對佢哋嚟講咧，佢哋可能係得一件嘅啫。日頭嘅時候咧，高溫可以去到40度至50度之間，烈日當空咧，一件大嘅衣服咧，其實可以幫佢擋住好多嘅太陽。係啦，去到夜晚咧，可以跌到幾多度啊？跌到10度至15度。如果冇咗件衫嘅話咧，佢哋係點啊？佢會凍死嘅。咁所以咧，你會睇到咧，哇！佢哋能夠將個衣服鋪喺地下嘅上邊，可見咧其實咧，佢哋係幾咁臣服於嚟緊進城嗰位嘅主耶穌。咁我哋又睇下啦。群眾咧就鋪衣服啦，就迎接嘅君王，亦都喊叫住和散那。
其實代表住百姓好喜悅同埋臣服於進城嘅主耶穌。好，咁到底和撒那係咩意思咧？頭先咧我話咧，首先講咗衣服先。因為咧其實佢哋唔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喎，因為咧佢哋其實好熟舊約嘅，雖然佢哋未必個個咧都識字，但係咧佢哋係靠口傳嘅時候咧，佢會知道咧過去舊約嘅歷史嘅。咁咧喺呢一度咧會睇到咧列王紀下佢咁樣記載喎，佢哋咧急忙咧將自己嘅衣服咧鋪喺上層嘅台階，令到咧耶戶咧坐喺上邊，然之後咧吹角高聲咁講乜嘢？耶戶作王啦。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典型嘅皇帝登基嘅時候咧，百姓咧係會將佢哋嘅衣服咧擺喺地上邊嘅，俾佢坐嘅。好啦，咁和撒那又係點解咧？原來和撒那係嚟自詩篇嘅118篇啊！其實係咩意思啊？求你拯救求你拯救係啦！裡面講到乜嘢？耶和華求你拯救，耶和華求你使我亨通。好啦，原文其實就係求你拯救。所以佢哋一路行嘅時候咧，一路唱住呢個詩篇118篇咧，其實一路求緊呢個耶和華去拯救佢哋。但係咧，去到耶穌時代嘅時候咧，有少少變咗。雖然咧都係求你拯救，不過咧佢轉咗就係已經係一個好歡迎彌賽亞嘅降臨，係一個歡呼聲，表示咧其實佢哋期待咗好耐，期待咗一個好耐一個拯救嘅君王嚟到咧去拯救啲百姓。咁所以咧變成咗啲歡呼聲。咁乜嘢又叫做彌賽亞咧？彌賽亞咧，默西亞原文咧其實係解受膏者。乜嘢人可以喺舊約係受膏啊？得3種嘅啫，就係君王、祭司同埋先知，都係代表佢係被神揀選、被神分別出嚟為聖、被神去差遣佢去完成佢嘅使命。咁所以當群眾佢高呼彌賽亞嘅時候，和撒那嘅時候，其實乜嘢係迎接緊一個神應許終極拯救嘅君王，係嚟到耶路撒冷城。跟住去到最後一段啦，就講到耶穌嘅身份喎。啱啱係咪迎接緊一個王去進城啊？但係喺呢度咧好得意喎，我哋睇下新譯本喎。耶穌咧進到耶路撒冷，全城都震動，好開心啦。但係咧有人問喎，佢係邊位？大家點答咧？係咪君王、祭司同埋先知啊？唔係喎，突然間喺度係答，佢只係話佢係先知。冇咗君王，亦都冇咗祭司，亦都冇咗一個拯救嘅王，仲要話佢係從邊度嚟㗎？頭先咧佢哋高聲呼喊話佢係乜嘢？係大衛嘅子孫喎。呢度咧冇人敢答喎。呢度咧只係話佢係從加利利拿撒勒嚟嘅人。究竟呢個係邊個咧？耶穌咧只係被辨認出佢係先知，係由加利利拿撒勒嚟嘅。到底咧呢班群眾佢期待緊乜嘢嘅君王啊？佢係期待緊咧和撒那歸於大衛嘅子孫，奉主名嚟嘅係應當稱頌。啱啱夾道歡呼，揮動棕枝樹枝嘅時候，其實佢哋係嗌緊呢個口號嘅喎，係咪啊？歡迎佢喎。當佢歡迎王嘅時候，佢擺晒自己嘅衫落地下，歡迎接佢嘅時候，其實係宣告緊一樣乜嘢？呢個王進入嚟嘅時候咧，係要解救民族，係要推翻乜嘢？羅馬嘅政權，外在嘅熱情。但係咧，你睇到佢哋嘅回應，原來佢深層裡面咧根本就唔知道耶穌係邊個，只係聽講佢係一個先知，嚟自拿撒勒。佢哋預期嘅王同埋真正嘅王有幾大嘅落差。群眾咧希望耶穌係一個拯救佢哋離開羅馬政權嘅一個政治嘅王，而耶穌實際上佢只係成就喺屬靈上面嘅王權。佢嘅救恩透過主耶穌成為代罪嘅羔羊嘅時候，進行呢個救恩嘅拯救。佢嚟係要恢復乜嘢？人同埋神之間嘅關係。並唔係要打倒羅馬政權。馬太福音咧，其實係整卷書咧都係以一個王嘅角度咧去描述耶穌嘅，所以咧我哋未必睇到咧一個完全人性嘅耶穌，我哋淨係見到佢係一個王，係咪啊？但係咧去到路加福音咧，
你會見到有唔同嘅角度，就係用佢係一個完全嘅神，完全嘅人。而約翰福音就係完全嘅神。好啦，所以喺路加福音同樣都係記載佢進城嘅時候有咗唔同嘅睇法。我哋又望下耶穌快到耶路撒冷嘅時候，佢點樣啊？佢見到個城，佢就為佢哀哭。佢話乜嘢啊？巴不得你喺呢個日子知道關係到你平安嘅事。點解去到呢個日子你都唔知道同你平安有關嘅事？無奈呢件事係點啊？對你嚟講，而家係隱藏嘅，所以你隻眼睇唔到。佢哋只睇到乜嘢？希望有一個拯救佢哋離開呢個政權嘅王。佢哋睇唔到關乎自己平安嘅事，所以喺路加福音有一個更加立體嘅記載。主耶穌進城之前睇到呢個城就喊起上嚟。點解要喊啊？為到耶路撒冷嘅人，佢哋睇到耶穌㗎，但係點啊？卻係唔認識。我哋今日都係，我哋睇到，但係總係唔知點解，總係唔信，係咪？好多人都係咁睇到。喺棕枝主日裏面咧，大家群眾都歡迎佢，但係咧卻係唔明白，原來呢一位救主係帶嚟真正平安嘅救主。我哋最大嘅悲劇，唔係我哋喺苦難裏邊，而係我哋真係錯過咗救恩。第二咧，為到點解喊啊？為到將來要審判而喊。喺路加福音好快就記載，耶路撒冷喺主後嘅70年，全城被毀。你估主耶穌知唔知啊？當時係主後嘅大概30年多啲，係咪？咁即係話大約唔夠40年之後，其實佢已經知道呢個耶路撒冷城將要被毀。所以當佢預見到呢個結局嘅時候，點能夠唔喊得出？佢喊係因為人拒絕咗神，帶嚟必然嘅後果就係遭到審判。第三，佢點解要喊呢？佢話關乎到你平安嘅事，佢見到呢班群眾，見到耶路撒冷城裡面嘅人，關乎到你哋平安嘅事，點解你哋唔着緊？佢哋為到呢，耶穌為到呢樣嘢去喊。佢哋群眾着眼嘅係乜嘢啊？政治嘅解放。而家我身處現實嘅利益係點樣？我點樣期待一個王出現？呢個救恩係我期待嘅，唔係真正主耶穌。佢哋拒絕乜嘢？十字架帶嚟真正嘅平安。好啦，大家知唔知主耶穌上耶路撒冷嘅原因㗎？應該都知㗎嗬，係啊。好啦，喺馬太福音16章有一節佢咁樣講，佢話從此耶穌指示門徒，佢必須要上耶路撒冷，受到長老、祭司長、文士好多嘅苦，係咪？然之後被殺，第3日之後復活。主耶穌其實知佢去耶路撒冷做乜嘢嘅喎，只不過咧群眾唔知，所以咧列隊夾道咁樣去歡呼佢。但係耶穌係知嘅，明知好難，明知好似我哋所講，明知不可為而為之。我哋明知冇可能嘅，即係我記得神再一次 calling 我去做傳道人嘅時候咧，其實我明知係唔得嘅。我話唔好啦，我好唔中意喺人面前講嘢，唔好啦。嗱，明知不可為，但係上帝嗰個催逼，你係抗拒唔到嘅。當然啦，同主耶穌比起係冇得比啦。但係喺呢一剎那，你會知道主耶穌其實知道自己係面對好大嘅痛楚，根本係人未必能夠承受到嘅。但係佢選擇去。好啦。明明咧就夾道歡呼主耶穌嘅喎，但係咧幾日後唔到4日啦，係咪？咁咧就點啊？就要釘死主耶穌喎。明明有一個機會咧可以釋放主耶穌嘅喎，但係咧佢冇揀到。呢班群眾咧好大機會咧都係棕枝主日咧去歡呼主耶穌入城嘅，而裡面咧大部分咧都係以色列人嘅。識得舊約咁多嘅人咧，其實都係可能係以色列民嚟嘅。咁當然裡面咧有啲外邦人啦。咁因為呢個係咩時節啊？呢個係逾越節啊，
即係話四方八面嘅猶太人咧都會嚟到耶路撒冷城去朝聖。所以當時估計咧，可能如果係大概呢個耶路撒冷城係2、3萬人嘅時候咧，去到呢個逾越節嘅期間會係幾多啊？有學者講咧，起碼都有10倍以上。突然間多咗好多人嘅。好啦，咁所以呢班群眾咧，大部分咧都係猶太人嚟嘅，大部分。OK 啦，好啦，去到真係要釘耶穌嘅時候，可以釋放一位人嘅喎。2個揀1個。點解呢班群眾？幾日之前攞住棕樹枝夾道歡迎，又話和撒那，又話彌賽亞，又話榮耀嘅王進城。點解去到呢一刻佢哋會揀巴拉巴呢？你哋認唔認識巴拉巴？佢係一個咩人啊？強盜嚟嘅，係啦。仲有呢？係犯人嚟嘅，係咪啊？有冇殺過人啊？有喎。OK， 佢係咩人嚟嘅咧？係啦，4卷福音書啦。嗱，點解要睇4卷咧？我哋更加立體嘅，可以睇到咧，巴拉巴係個咩人啊？佢好出名嘅，佢係一個囚犯嚟嘅，坐監嘅，但係佢好出名嘅。好啦，佢係咩人啊？佢係作亂的人中，即係佢喺成班我哋 sorry 簡單啲，即係佢喺成班暴徒裡面嘅。佢係其中一個 ，OK。並且佢點啊？佢殺過人嘅喎，跟住咧佢係作亂啦、殺人啦，仲有咧坐監嘅。跟住咧頭先講啦，強盜嚟嘅。原文咧講佢係暴徒，仲有咧佢係叛亂者。咁綜合4卷書咧，你大概都會估到咧，可唔可以講一講呢個係咩人啊？十惡不赦嘅人嚟嘅。但係咧喺群眾嘅眼中咧，唔係喎。OK， 佢係一個叛亂嘅分子，係革命者嚟嘅，係暴力嘅人士。佢曾經殺過人，佢用暴力咧去對抗乜嘢？羅馬政權啊！所以佢係邊個啊？群眾期待緊乜嘢啊？群眾期待緊呢一位政治性嘅彌賽亞，但係我哋嘅主耶穌唔係啊！佢哋期待緊乜嘢啊？一個救世主嘅出現咧，可以推翻羅馬嘅統治、羅馬嘅政權啊！主耶穌唔係。巴拉巴係邊個啊？佢正正就係一個革命者，佢用武力去反抗，佢係佢哋嘅乜嘢啊？民族英雄。你唔敢講嘅嘢，我夠膽講；你唔敢殺嘅人，我夠膽殺。而耶穌當時係代表緊乜嘢啊？受盡侮辱、凌辱、受盡痛苦喺十字架上面。雖然佢溫柔，佢謙卑。雖然佢帶住好多愛、好多饒恕，但係唔係佢哋所期望。佢哋期望唔係一個咁嘅拯救主。當叛亂殺人犯被群眾釋放嘅時候，其實佢哋係揀緊乜嘢？佢哋揀緊一個符合自己期望，都唔寧願接受一個真正嘅拯救主。嚟到總結就係點樣從歡呼去到十字架？夾道歡迎嘅時候，群眾係歡呼，去歡迎耶穌進入耶路撒冷城，講好多歡迎嘅説話。無論係唱歌和撒那，無論話佢係彌賽亞，無論係擺衣服喺地下，去歡迎呢個君王進入嘅時候，但係好可惜，同佢哋救恩嘅期望係完全唔同。而耶穌進城之前，當佢望到呢個城嘅時候，佢已經為呢個城去哀哭，因為佢一早已經知道，佢明白人心，知道呢個救恩同呢一班群眾所期望嘅有一個非常非常大嘅落差。而十字架其實係代表神嘅救恩，係主耶穌用佢嘅身體、用佢嘅血去為我哋救贖，帶嚟一個真正嘅平安，可以讓我哋同神再一次恢復關係。但係好可惜，群眾心態裡面嘅轉變，正正就係表現咗我哋人性脆弱嘅一面。我哋寧願選擇一個同我哋期望接近或者相似嘅，我哋去選擇，我哋投向佢，而放棄咗一個真正救恩嘅機會。真正嘅相信呢，就係咪真係我哋所期待嘅救恩呢？
你嘅期待嘅救恩係點樣㗎？係咪一切都順利，身體健康，出入平安，係咪啊？事事順利，樣樣都好嘅，係咪啊？但當呢個救恩同你諗嘅同現實咁大個十字架喺你面前，原來係點啊？原來要受苦嘅，原來要去一啲你唔想去嘅地方，原來係要受凌辱嘅，原來係有好多嘅堅持嘅，你會點樣選擇？我一開始咧經文話主要用佢啊，主要用嗰隻驢同埋小驢啊，係咪？咁我哋有冇諗過主會唔會要用我哋咧？又或者我哋會唔會都去求主去用我哋咧？我哋睇下咧，喺呢一個棕枝主日啊，呢個場景裏面咧有唔同嘅角色，係咪啊？或多或少咧，你應該都揾到你自己嘅喎。可能喺我哋人生唔同嘅階段裏面咧，你都曾經做過裏面嘅角色。首先咧就係兩個門徒啊，係咪兩個門徒？咁咧我就喺呢度咧都賣下廣告啦。咁咧我哋兒童部咧其實咧由呢個疫情之後啊，其實咧大家都知咧兒童房咧係已經冇定期嘅小朋友出現嘅，係即係甚至乎即係間房係再冇笑聲、叫聲、吵鬧聲，係咪？好啦，但係去到今日咧，我哋兒童即係星期日嘅兒童咧，我哋恆常咧都會有3個至4個之間，雖然唔係好多，但係好珍貴，3至4個之間。而禮拜六咧，我哋就開始咗一個叫做同心同行，我哋希望咧能夠同細路仔咧一齊同行，由佢細個開始一路去陪佢成長。咁咧，我哋由冇小朋友，我哋就決定有呢個同心同行。到今日咧，琴日咧都有3個。平均咧有陣時都會有3至5個，咁咧正因為我哋有小朋友咧，所以咧我哋好想咧喺地庫由側門出去咧轉彎有一個空地咧，我哋想美化佢、優化佢，甚至乎咧可以綠化佢，咁咧可以咧俾一啲小朋友咧可以有一啲多啲嘅 outdoor 嘅地方玩，咁所以咧喺度都呼籲啦，如果咧你都好想幫手嘅時候咧，你聯絡我或者聯絡我 Janice。我哋好想咧喺暑假之前咧優化呢個地方，俾小朋友咧迎接暑假嘅時候咧，可以有個更大嘅地方，無論係踢下波啊、打下籃球啊都好。好啦，要優化、要綠化呢一個，我哋由basement 行出去側門，再轉去左手邊嗰笪大空地。首先有一件事一定要做嘅，係咩做啊？大家見到個地下咧都幾黑㗎。好都幾黑下喎，咁咧就首先咧就要借啲 power wash 啦，我哋教會有一個嘅，就要強力去洗乾淨個地下，係咪啊？咁暫時咧我知道教會有一個，好啦，咁我哋要洗咯喎，咁首先咧我哋就派出咧兒童部嘅 Aman， 再加埋總務部嘅 Patrick 去處理呢件事，咁呢兩個人咧就要出去咯喎，咁長老咧就叫你哋兩個，喂 Aman 同埋乜嘢 Patrick， 你哋出去就喺側門嗰度過對面。嗰對面嗰間屋嗰度，你應該即刻咧就會見到個 power wash 喺度嘅，因為我哋一個唔夠用，我哋要用2個。然之後咧，你就攞佢翻嚟啦。如果個屋主咁啱走出嚟咧，你就同佢講，眾愛堂要用佢。我想問咧，Aman 同Patrick 喺咪度？你哋會唔會咁做啊？會唔會啊？唔好笑喎！當時2個門徒冇笑到㗎。其實咧咁短嘅路程，邊度使騎啊？行好耐嘅路程，主耶穌都得嘅。點解去到伯法其，竟然主耶穌同門徒講：你過對面嗰度啦，攞2隻驢啦。然之後點啊？如果有人問你咧，你話主要用佢啊？我想問下 Aman 同Patrick， 你過對面啦，你攞多個 power wash 翻嚟。如果有人問你，你話眾愛堂要用佢，你會唔會咁做？我哋曾幾何時咧，我哋心口都有個勇字嘅喎。當我哋聽到咧上帝吩咐我哋做嘅嘢咧，我哋會唔會都好似2個門徒咁，二話不說，問都唔問，好似好唔合情理，好似好冇邏輯，好似好尷尬。不如我翻屋企攞啦。你有幾百個理由，唔使啦，一個 power wash 都夠㗎啦。我分幾次做啦。唔緊要啦，我去 Henry 屋企都有嘅。唔緊要啦，我第日再做啦。你可能有100個理由去拒絕長老嘅吩咐。你過去對面啦，你話眾愛堂要用佢，
唔得㗎喎。可能你有100個理由令到你去唔做呢樣嘢，因為你覺得唔合你嘅期望，好似好唔 make sense。但係呢兩個門徒有冇咁諗啊？冇即刻就去。有人問佢，主要用他。然之後驢同埋小驢，你發覺乜嘢啊？嗱，呢隻驢咧，小驢咧未見過世面㗎，其實都好驚嘅。咁但係媽媽喺隔離咧，乜嘢都冇聲出，就係咁靜靜地。嗱，或許我哋有陣時，我哋服侍主嘅時候咧，我哋都會靜靜地。總之咧，你見到好多人，其實教會即係管理得咁好，其實有好多人喺背後靜靜地冇出聲，冇過到去對面問人借 power wash， 呢個係你見到嘅。但係有好多人更加咧係你睇唔到嘅，就好似驢同小驢咁。你話要用我啊？你話要騎我啊？我未見過世面㗎喎，我未騎過人㗎喎。OK， 唔緊要，我照騎。又或者咧，你會唔會係驢嘅主人咧？如果對面屋嗰個 power wash 嗰個主人見到阿 Amen 同阿 Patrick 去攞佢 power wash， 佢會唔會就咁順攤你攞去啦？我諗我哋都會有好多嘅保留，係咪啊？我哋今日可能主話要用我哋一啲嘢嘅時候，我哋可能有好多嘅推搪。我而家暫時唔得閒，我時間唔許可。今日有啲緊要事。聽日啦、後日啦、大後日啦。我而家要湊孫，我而家要養小朋友。有好多好多100個原因。但係呢個驢嘅主人咧，至少喺聖經冇記載到，就咁就俾佢牽走咗啦。係啦，我希望你哋聽日可以借到個 power wash。OK， 好，最後講群眾啦。群眾又點啊？群眾係我哋夾道歡呼，本來係非常之熱情去迎接主耶穌嘅。但係咧，好可惜，當佢見到佢眼前嘅耶穌同佢預期嘅君王係唔一樣嘅時候，佢哋選擇乜嘢啊？佢哋選擇咗巴拉巴。你咧？你心裏面有冇巴拉巴？你嘅巴拉巴係邊個啊？我都聽到好多人咧就話咧譬如咧，如果唔夠錢用咧，就會點啊？就會去觀音嗰度借庫，一借咧就可以借唔知幾多10億嘅。又或者咧，我哋好想家宅平安啊，我哋都好想咧趕住去車公廟去上頭一炷香，係咪啊？另外咧，我哋想樣樣都可以點啊？凡事都靈嘅，所求嘅都有。可能咧，我哋都會拜候下咩啊？黃大仙係咪有求必應啊？我哋心目中可能都有好多好多嘅巴拉巴，你咧？當主耶穌嘅出現，當主耶穌釘喺十字架上邊，睇嚟好似好唔光彩，係嘛？死得好慘。你會唔會投向另一個巴拉巴呢？到底我哋期望嘅主耶穌係為我哋做咩呢？係咪就係要為我哋事事順利、事事順境？當一遇到唔如意嘅時候，我哋可能會選擇另一個巴拉巴去滿足自己。我哋一齊有個祈禱。親愛主耶穌，我哋感謝你。你唔係停留喺群眾嘅掌聲裏面，你係嗰位甘願走向孤單、羞辱嘅十字架，為到係要拯救我哋，同你重建一個親密嘅關係。主，我哋求你幫助我哋，唔係只係喺順境裏面，我哋高聲呼喊和散那和散那，彌賽亞，佢係喺困難裏面，我哋靜悄悄嘅遠離你，我哋投向巴拉巴。求你俾我哋有一顆真實跟隨嘅心，俾我哋唔單單係用口去承認你係王，更加係用我哋嘅生命去活出你就係我哋嘅主。當我哋面對掙扎、軟弱，甚至乎係我哋嘅十字架嘅時候，求你賜俾我哋有力量，俾我哋仍然選擇去信靠、順服、跟隨。願我哋嘅生命唔係短暫咁嘅去歡呼，而係持久嘅忠心喺主你嘅身旁。我哋唔係單單係群眾裡面嘅一個，而係我哋真實嘅相信，真正嘅屬於你嘅門徒。
願一切嘅榮耀都歸俾你。我哋咁樣嘅祈禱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請會眾一同起立，我哋唱一首嘅詩歌，求主用我。我哋真係祈求主俾我哋有力量嚇，求主用我哋嘅口去傳揚，求主用我哋嘅手去作美事，求你用我嘅生命去讓人看見主耶穌嘅恩典係幾咁寶貴。我哋一齊唱呢首詩歌，求主用我。求你用
代表教會歡迎今日當中嘅來賓。喺鄭寶霞姊妹隔離嘅咧，就係 Anthony 井，係佢嘅兒子好歡迎你今日當中咁就當值嘅執事就可以俾張留名卡你，如果你喜歡嘅話咧，將嘅記錄落嚟。咁我哋盼望更多嘅機會見到你係Doreen 嘅哥哥嚟嘅，Doreen 喺英文部。我哋當中仲有冇啲係第一次嚟嘅教會聚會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大家都好熟㗎啦咁散會之後可以彼此嘅問安。今日有幾項嘅嘅事呢嘅祈禱嘅我哋都為到當中患病㗎啦、身體軟弱嘅肢體離棄嘅禱告。我特別提一提咧，就係我哋當中有位姊妹嘅身體就係非常嘅弱要特別嘅照顧嘅，就係張梁義端姊妹咁佢一路都期望佢嘅親人喺香港能夠嚟到去探佢佢嘅祈禱神應允啦咁佢嘅家人咧佢嘅仔就會喺4月咧就會嚟探佢咁佢要求見一見我咁我都因為咧張梁義端都係我哋以前都喺教會聚會嘅咁即係我俾少少資料，大家都特別係我哋嘅長者咧，經常都要探張梁義端嘅咁我哋喺嘅禱告裏邊能夠紀念，讓佢喺香港嘅親人都要耐不耐都有機會去探佢。咁另外咧就係梁天寶夫婦咧咁大家都知道梁天寶弟兄佢行動好唔方便嘅，喺香港咁佢都盼望我哋都為佢出入嘅平安去祈禱讓我哋一齊禱告。愛我哋嘅天父上帝，我哋嘅主耶穌基督。若果你追究世人嘅罪孽，誰人能夠站得住呢？但你有赦免嘅恩典，你接納我哋成為你嘅兒女，以你嘅慈愛呼召我哋今日喺教會裏邊一同去敬拜你。我哋喺過往嘅日子裏邊，我哋都有經歷，我哋去禱告嘅時候蒙應允呢種嘅經驗。我哋繼續嘅為到教會嘅患病嘅肢體同埋即係軟弱嘅肢體去祈求禱告。感謝主，你垂聽張梁義端喺你面前嘅禱告，佢嘅兒子會喺2個禮拜之後嚟到溫哥華探望佢。我哋知道每一個人有佢自己嘅忙碌，亦都有佢嘅工作、經濟各方面嘅難處。今日佢能夠嚟到睇到去探望佢媽媽，都係神垂聽禱告。我哋同樣嘅為到梁天寶夫婦喺香港佢同佢嘅親人仔女團聚都求你特別嘅保守佢出入嘅平安，信心嘅禱告必蒙上帝嘅應允。主啊，我哋都同樣嘅紀念到4月5號我哋復活節嘅崇拜同埋水禮。感謝主，你將得救嘅人加給我哋嘅教會，你仍然使用我哋嘅教會成為福音嘅燈台。我哋嚟緊下個禮拜有2位嘅姊妹接受水禮，求你堅定佢哋嘅信心，讓佢哋喺眾人嘅面前能夠見證上帝，透過水禮能夠見證上帝嘅大能，改變佢嘅生命，接受耶穌基督成為佢嘅救主。願你加添佢哋嘅信心，賜福俾佢哋。我哋亦都感謝我哋嘅上帝，有2位一位嘅弟兄同埋姊妹都係轉會，求你同樣嘅保守佢哋，讓佢哋成為教會嘅一份子，一同佢去承擔教會嘅使命，喺教會裏邊揾到佢侍奉嘅崗位。主啊，我哋都亦都係為到呢個世界去祈求平安。我哋知道中東嘅戰爭
影響到嘅鄰國一啲嘅航運，世界油價嘅高企，商業就受到嚴重嘅打擊，甚至係喺戰爭當中有好多傷亡嘅無辜嘅平民。主啊，我哋唔知道點樣去祈求禱告，但我哋祈求上帝你彰顯你嘅公義，憐憫喺水深火熱當中受到傷亡嘅戰爭傷亡嘅人，讓佢哋得到安慰，讓佢哋得到扶持。求主你都係止息呢一個嘅戰爭。求主聽我哋喺你面前嘅禱告，按照你嘅信實同埋公義應允我哋嘅祈求。我哋奉我哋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求。阿門。請會眾一同嘅起立，以信心接受神嘅賜福。願賜平安嘅天父上帝，你親自使我哋完全成聖。又願你哋嘅身體靈魂都蒙保守，在我主耶穌基督降臨嘅時候，完全無可指責。誠實無偽嘅神必成就佢嘅應許，從今時直到主再來。阿門。我哋一齊唱主賜福你。會務報告，上主日嘅奉獻已經羅列咗喺個表嗰度啦，請係自己各位會眾慢慢嘅細讀。4月5號主日崇拜嘅侍奉人員嘅名單亦列咗喺呢一度，咁如果係要負責嘅弟兄姊妹請留意。第3項，2026年門諾弟兄會華聯會受苦節嘅聯合崇拜，日期係4月3號星期五上晝10點至到上晝11點30分，地點係 Fraserville Church 11295 Millis Drive Richmond BC， 主題係兩場場景兩把聲音兩批民眾，係由麥樂琪牧師負責。第4項，教會辦公室將於4月3號星期五受難節休假，請會眾留意。第5項，復活節聯合崇拜暨水禮將於4月5號主日上晝11點，當天中文嘅主日學暫停一次，10點啊，上晝10點，敬請留意。請為今期嘅接受水禮嘅一祈禱，有梁月娥、林陳銀好、Joanne Lam 係轉會嘅，黃勇受浸嘅係 Joanne Lam， 轉會禮係有黃勇、楊傑芳。第6項，中文部逢星第一主客
嘅聖餐將延至4月12號舉行，請留意。第7項，姊妹關愛組聚會，日期係4月4日星期六。聚會前嘅活動呢，就係晚上6點鐘開始，齊來搞搞。聚會時間係7點半，短片欣賞，誠邀姊妹參加。第8項，豐盛生活查經，日期4月7號至5月26號逢星期二嘅晚上8點鐘，用 Zoom 嘅形式舉行。報名嘅呢係傳務部嘅李偉霆長老、梁活明、張鄧麗華。視像會議嘅連結呢，就係 Zoom meeting 有呢啲IV 嘅 meeting 嘅程序啦。第9項，關顧部將於4月12號星主日5堂崇拜後，下晝12點30分至3點鐘舉行迎新會，敬備午餐，歡迎最近參加本教會崇拜嘅新朋友出席共進午餐同埋彼此認識。屆時本會教牧同工、執事、各團契及小組嘅代表將會介紹教會嘅各項活動同埋聚會。查詢及報名請聯絡嚴國章執事或梁慧君執事。另外加一項第10項就係2026年4月份嘅讀經運動，提摩太前書、提摩太後書，請按照個人嘅進度閱讀。最尾嗰項就係本週嘅團契活動同埋其他聚會呢，就羅列咗喺嗰個表嗰度啦。請各位會友留意。咁我哋一齊嘅默禱一陣間就係。我哋讀一讀我哋嘅金句啊，聖經金句。我哋一齊讀。耶穌快到耶路撒冷看見城，就為他哀哭，説：巴不得你在這日子知道關係你平安的事，無奈這事現在是隱藏的，叫你的眼看不出來。11至42節。默禱一即間可以散會。